歡迎嚟到呢個知識單元啦！快啲嚟探望呢個蔬菜王國嘅蔬菜爺爺，仲有蔬菜婆婆，仲有蔬菜爸爸，蔬菜媽媽同埋蔬菜 BB 喎。都數呢數呢數呢數都數呢數咪呢度，花到那到咪到數呢度鐵啦數啦鐵都數呢數咪數呢數都數呢數咪呢度，花到那到咪到數啊數啦鐵都數到。芹菜 celery 有豐富纖維質，對腸胃蠕動有幫助。芹菜喎，celery 喎，有豐富嘅纖維質，好多纖維啊！纖維通常都係用嚟幫助我哋啲腸胃移動。紫椰菜 cabbage 又名紫又名甘藍，甘藍多喎，用來拌生菜沙律。食過未啊？紫椰菜係硬啲嘅喎，紫色嘅喎，咁通常比較少我哋食嘅，通常就切碎佢，切幼佢就愛嚟做生菜沙律。拌生菜沙律，椰菜又名名甘藍菜 紫甘藍 cabbage，cabbage 原原產產歐歐洲。洲，椰菜又叫做甘藍菜 cabbage，食起上嚟好脆好香，試過未？食過未？歐洲人通常我哋做乜咧？我哋醫病嘅喎，中國人多數咧就係用白菜嚟到醫病嘅喎。五、五、四、四、三、三、二、二、一、一。零、零、負一、負一、負負二、二、負三、負三、四、負四、負負五、負五啊，細個零嘅西蘭花、西蘭北花，花蕾同埋菜梗都係綠色嘅，通通常食常食花蕾花來部部分。分。咁我見到啲人唔係淨係食花來部分啦，呢啲梗咧都切開佢一片片愛嚟食嘅。好多人咧就中意俾 BB 食，但係唔應該食淨係一種菜嘅，應該食多唔同嘅菜最好嘅。天津白菜天津 cabbage cabbage 又名紹菜。菜葉芹很菜天津白菜喎，呢個好重要嘅菜啦。中國如果失收天津白菜，即係啲大白菜嘅話咧，韓國就係救命啦，因為佢冇得做葉菜啊。呢個天津白菜又叫做大白菜，又叫做黃芽白，仲有叫做乜嘢？好多名㗎。負五、負五、負四、負四、負三、負三、負二、負二、負一、負一、零、零、一、一、二、二、三、三、四、四、五。五啦。生菜葉略苦，西西方菜就沒有仲有苦味，苦味，受歡迎。更受歡迎。不過你而家放心啦，就算而家唐生菜都冇苦味噶啦，嗱一樣可以食。西生菜都係營養豐富，大家都係鐵質好豐富噶，比菠菜鐵質仲要多噶。係啊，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圖形咧？A、B、C 邊個圖形？A、B、C 邊個圖形係啱佢嘅咧？嗱，睇下中間條線係咪向下？呢個係咪向右啊？咁呢個又向上啦。咁仲有個咩方向冇咧？梗係向左啦，係咪？係咪 A、B、C 個 A 啊？生蝦咁條，錯，話你錯咗咯。即係話我錯咗，唔係你錯，係我撳錯咗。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圖形咧？梗係 B 啦，A 梗係唔啱啦。呢度有 A，呢度又係一樣，所以一定係 B 啦。呢次冇錯噶啦，我唔會撳錯噶啦。果子狸跳跳上上大鼓，大鼓，咚咚咚咚咚出個 yes，果子狸好犀利啊！又叫做白鼻心喎，睇個鼻有條白色嘅。係啊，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呢圖形個咧？呢個，跟住輪到呢個嚟，跟住輪到邊個咧？A 定 B 定 C 咧？
哈哈哈！呢次我唔會錯，一定係 C，信唔信？唔信啊？睇下咯。哈哈哈，點解你點解你總係總係啱嘅？啱嘅？我啱，你哋都啱，你哋冇反對啊嘛。係啊，係。問哎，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係圖形咧？睇清楚啦。啊，呢個嗱，呢個向呢邊，呢個向呢個邊，咁呢個向呢邊，跟住一個應該係咪 A 咧？呢個係 B 咧？呢個係 C 咧？我諗，你哋諗清楚，係咪 A？係啱啦。黑猩猩也能有認三人認三千遍，千倍，你當然表現得更佳啦，好犀利啊！負十、負十、負八、負八、負六、負六、負四、負四、負二、負二、零、二、二、四、四、六、六、八、八、十，十。記唔記得負數啊？負數係細過零㗎。係啊，係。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係哎呀，圖形咧？睇下邊講啊？嗱，呢個同呢個一樣，咁呢個應該同中間嗰個一樣，咁啊，梗係 C，唔啱，唔啱，唔啱。A，睇下係咪先？我哋睇下 C 先咯。BB 話你唔啱，你就再試多一次咯，冇法啦。又錯係咗，啊，係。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梗圖形？係 A 咯。哈哈哈，點解你點解你總係啱嘅？梗係啱啦，有你哋喺度。係啊，係。問佢應該填寫 A、B、C 邊一個圖 A 定形咧？B 定 C 啊？嗱，呢個點樣睇法咧？哎呀，藍色對住藍色喎，咁呢個紅色應該對住邊個紅色啊？係唔係 B 啊？BB 都話 B 咯，信唔信？我哋開嚟睇下，哈哈哈，點解你點解總總是係是對嘅？又係你哋啱，老師成日都搞錯。嗱，鐵道到瑞咪呢度到啦。啊，大阪城的姑娘啊，到你咪到你啦，咪你咪咪蘇咪你到啦，到你咪到這啦，到啦數啦到啦數咪，到數咪數啦數咪。咪發嗦啦嗦咪嗦發咪嚟到嚟咪到嚟到地啦嚟咪到嚟啊咪到地啦。芥菜 green mustard， Must 又名綠葉甘藍 綠葉 kale，甘藍含維他命 A、C。啊，係啦，維他命 A 同 C 啊，睇下芥菜、菠菜 菠菜、spinach，又名波棱菜，菠薐菜、根部略帶紅色，略帶含紅色。維他命 A、B、C、鐵、鈣質。係咪啊？好多人想話吸收鐵質嗰時話食多啲菠菜，其實呢個係非常錯嘅諗法，因為菠菜嘅鐵質實際係冇咁多嘅，係因為有科出名嘅教科書搞錯咗，將個零點點咗去前邊，咁就多咗10倍嘅鐵質啊！所以唔好食菠菜嚟到增加鐵質啊，食生菜吧啦。菠菜嘅吸收率，鐵質嘅吸收率又低，只有1/10，所以就食生菜啦。生菜好易食啊嘛，係咪？大芥菜 大芥 green 菜 mustard，又又名名菜，有啊。苦味。係啊，好大棵喎，有苦味喎。咁啲人食佢咩咧？好多人咧就愛嚟醃鹹菜啊。咁你醃咗鹹菜就梗係冇乜苦味啦，因為鹹就仲係籽啊嘛。只要係鹹，食得鹹嘢多，好唔好㗎？適當地多係好嘅，千祈唔好戒鹽啊。九、九、七、七、五、三、三、一、一、負一、負一、負三、負三、負
負七、負七、九、負九，你都知道負數啊，越大就越細啦。負九梗係細過負一啦，負一梗係細過零啦。熱鍋具咧，又又鍋底菜，三明治質。知唔知道啊？呢個先係鐵質最多噶，叫做熱鍋具喎。你又叫做鍋仔菜喎，你以為係咩菜啊？就係我哋成日都食嘅生菜咯，叫做熱鍋具啊，記得啊。十字花科植物幾乎都係可以食嘅蔬菜，如大白菜、小白菜、高麗菜、蘿蘿蔔、蔔巴菜、青江菜、芥菜等。啊，全部都食得噶。原來呢個大白菜，呢個係高麗菜。負九、負九、負七、負七、負負五、負負三、負負一、一、三、三、五、五、七、七、九。九，小糖菜有點像白菜，係咪？含豐富維他命 C。小糖菜啊，其實係白醋嘅白菜嘅變種嚟噶。啊，你估下啡色嗰啲係咩嘅？估下啦，估下啦。好多人話睇個樣係根啦，係咪啊？白菜係咪小糖菜嘅根啊？唔係，錯嘅，你哋有冇睇清楚？後邊嗰隻係碟嚟嘅，上咗碟噶，唔會有跟上碟噶。實際佢係火腿，我哋調味嘅，插條火腿入去味嗰度。蟹仔問你，問號應該填 A、B、C 邊一個呢個圖形呢？藍對藍啊，咁呢個應該係咩咧？係咩咧？呢個紅喺底啊，呢個紅係咪喺底啊？會唔會係 A 啊？抑或係 B 啊？抑或係 C 啊？我相信係 A。我呢次一定唔會錯嘅，你會唔會錯？果子狸哈哈哈哈，又啱，東出嘅 yes 啊，又係我哋啱喎，BB 你哋都啱喎，大家都啱喎。蟹仔問你，問號應該填 A、B、C 邊 A、一 B、個 C 圖邊形呢？個咧？你估下？嗱，呢個藍就對藍，呢個紅係咪應該對翻紅啊？邊先三隻紅，邊個紅啱啊？A 定 B 定 C 啊？睇個樣啊，會唔會係 B 啊？會唔會係 A 啊？我哋試下 A 好唔好？錯咗唔好喊喎。BB 話哇！你你呢真係咁先，似阿 咯，BB 都唔喊，你哋都唔使喊啦。應該填 A、B、C 邊一個圖一形呢？定係 C 啦，我覺得咯，你哋覺唔覺得啊？係佢嘅啦，黑猩猩也啊能用三千字哈哈，表現得更佳啊啦。哈，我哋又啱晒啦，對字啊，睇下係幾大個對字。蟹仔問你，問號應該填 A、B、C 邊一呢個個同圖形呢？呢個，哎，呢個係咪好簡單咧？呢個同呢個一樣，係咪外邊嗰兩個啊？應該都係相對嘅咧？A 定 B 定 C 咧？應該係 C 啩？你哋贊唔贊成？贊成舉腳啦，全部舉高隻腳，好冇？黑猩猩也啊哈哈！能用三千字匯，你當然表現得更啊，高。你哋舉腳梗係啱晒啦，對字啦，五十、五十、四十、四十、三十、三十、二十、二十、十、十啦，二十、三十、三十、四十、四十、五十。啊，開始嗰就減十、減十、減十、減十，減下就加十，唔係開始嗰時係加十、加十、加十，然後邊個啱啊？而家係減十啊，最後蟹仔問你，問號應該填 A、B、C 邊一個圖形呢？邊個圖形啊？你覺得咧？中間呢個係唔係都係 W 啊？呢個咧係咪應該係 M 係咪啊？你有冇 M 啊？啊，我冇 M 即係我冇錢喎。M money 啊，M 係咪 M 啊？黑猩猩也能用啱啦啱三啦，千字匯，你當然表現得更佳啦。呢個你又唔叻嗰隻黑猩猩啦，啱唔啱？蟹仔問你，
問號應該填 A、B、C 邊一個圖形咧？係咪 X、Y、G 啊？啊 G、Y、X 啊？誒，以前啲老師成日教我哋呢個叫做 Z，其實係 G，係咪 G、Y、X？嗱，呢個中間對呢個，呢個 Y 對呢個，應該啱噶啦，信唔信？唔信就唔好舉腳啦。哈哈哈，點解你總係啱，又係你啱？哈哈哈！嗯，哎，咪嚟到你無數都都都都我要嚟到都都數數啊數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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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數都你到你到夏之黃昏，即係夏日黃昏咯。什麼 evening？蒙古族13歲的劉國梁，劉國梁啊，考為熱638半分優而異成績，成績，考考上上中國中國科技大學少年班。母親係3000小學教師，1歲已開始對他的令國梁4 4歲歲上上小小學，學，7 歲入初中， 10歲升高中啊！如果你夾早教嘅話咧，啊，甚至3歲都可以入小學噶，係咪？你再唔食綠色蔬菜啦，佢嘅面色會變得更綠，唔同你講拜拜㗎。係啊，佢個面色會變得好綠喎，青喺塊面喎。哦，呵呵，係咪咁檢視啊？最後結束會議之後，超過期啊！你未結束啊？你邊個結束啊？